今日想同大家分享一個情緒療癒嘅工具，就係以下呢三組字：我承認、我選擇、我感恩。聽落咧係一個好簡單嘅三組字，但係咧對於唔同屬性嘅人咧，呢三組字係好大嘅價值噶。對於雷屬性比較多嘅人咧，就會咩都係我頂啦，我處理啦，佢唔習慣表達佢嘅情緒噶。對於未優化嘅水嘅屬性嘅朋友咧，有時會係過度共情啊，令到自己咧都冇咗自己，好傷心喎。又例如花嘅屬性嘅朋友仔啦，佢咧都唔係好叻去表達自己情感嘅。咁所以呢三組字咧係一個好好嘅指引，去一步一步令到自己啦或者身邊嘅人咧係表達佢嘅情緒。咁我做一個例子啦，我承認近排發生嘅事令到我有啲唔開心，我選擇咧同我身邊嘅人咧去表達，我感恩咧，因為同我朋友食咗餐飯，我咧就個人 refresh 咗啦。第二個例子，我承認咧，我近排同老公咧係有啲爭執，我選擇咧，我用文字 WhatsApp 嘅方式去表達我心中完整嘅想法。我好感恩咧，我有勇氣同佢溝通，我哋嘅關係咧亦都優化咗。咁對於小朋友又點樣用咧？你可以教個小朋友，譬如個小朋友佢成績好低分喎，今次考試你可以教佢，你而家嘅感覺係點啊？譬如同你講話，媽咪我唔開心喎，你爸爸我唔開心喎，可以同佢講話，我哋一齊學習呢三句句子啊！我承認咧，今次考試低分我係唔開心嘅。我選擇咧去了解點解今次會低分喎，從中咧去揾一啲嘅改善方法喎。我有勇氣去面對啦，我知道咧我會越嚟越進步嘅。我感恩咧，我揾到方法去改善啦。我有信心，下次咧會做越好嘅。以上咧就係個例子啦，所以我承認、我選擇、我感恩係好有用噶。咁我呢個工具咧俾到價值大家。